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嘅頻道啊！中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或者 subscribe 我嘅頻道嘅。咁我今日咧帶嚟一隻咧，我自己覺得好 classic 同埋好靚嘅錶，亦都係當然個價錢係非常之抵玩嘅喺呢個 moment。咁兼且一個品牌一個甲級嘅品牌啦，咁就係一隻寶璣嘅金錶咯。咁其實咧一提起寶璣，好多發明都係大家都知啦，陀飛輪最耳熟能詳㗎啦。咁其次咧，譬如好多譬如寶璣指啊、寶璣針咧，咁其實都有佢嘅 iconic 嘅嘢嘅。咁我今日呢一隻咧，其實就非一般嘅普通好 jazz watch 好 classic 嗰啲嘅寶璣啦，因為佢通常都係圓形嘅。咁今日呢隻咧特別少少，就係一隻酒桶型嘅寶璣。咁但係一樣維持翻佢一貫嘅作風嘅，即係譬如大家見到啲好特別嘅元素，例如側邊咧好似圓形呢啲，我哋叫硬幣圈咧，佢將呢啲嘢投放翻喺個酒桶型嗰度。咁其實佢出酒桶型嘅錶係唔多嘅，咁呢隻都係 one of 佢嘅少數啦。咁大多數佢嘅 jazz watch 咧，全部都係圓形為主啦。咁我覺得其實佢自己最signature嗰啲嘢咧，咁都係嗱，今日呢隻咧就冇寶璣字啊，咁都係羅馬字啦。咁但係寶璣嘅燒藍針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，即係好多人抄佢應該咁講。咁燒藍針去到295度一個高溫將佢咧一支鋼嘅針咧去燒到變咗一個藍色啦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 classic 嘅一個做法啦。咁其次咧就係佢嘅錶 shape 面啦，咁一個大日曆咧，即係望落去成一個格局咧，係佢一貫嗰啲好高級嘅手工嘅一隻手錶啦。咁呢啲錶其實咧講緊其實停咗產幾年啦，咁其實停產前嘅定價咧係去到23,000蚊 Euro 啦。你預大概其實折合翻咧，大概都要18-9萬港紙咁上下啦。咁我可以落鏡俾大家睇下咧，即係寶璣嗰啲嘅，我自己覺得佢嘅食會嘢就係佢啲嬌 shape 啦。咁同埋咧，大家如果 zoom 近啲咧，見到12點位左右兩個字咧，左右咧有兩個字嘅，就係一個好細好 fine 嘅好幼細嘅一個雕刻啦，就係寶璣個品牌啦。咁呢個就係你唔落鏡咧，基本上你係睇唔到嘅。咁其實一個好精細嘅工藝嚟嘅。咁亦都有一個小三針啦，咁就個雖然佢唔係透底啦，一個 solid 底啦，咁但係調翻轉成隻錶咧非常之有質感啊！咁我頭先咧都磅過，可以磅多次俾大家睇下嘅。呢隻錶其實個重量都係又係啲嚇死人嘅。咁我而家睇到咧係去到咧個重量咧係120幾個 gram 啦，120幾個 gram 咧，其實如果我當扣翻即係嗰個皮帶同機芯啦，因為佢個扣都係rose gold 噶嘛。咁其實即係話咧，其實隻錶咧淨重金屬嗰部分咧都有100克嘅，100克大概係真係3兩咯。如果3兩金其實都幾聚手。咁加上因為佢本身個 size 唔係細嘅，咁其實如果即係佢 stay 呢隻錶咧個酒桶型咧，雖然係大概佢戴上手咧大概係40 mm 咁上下啦。你話好大咧？又唔係嘅，即係啱啱好唔大唔細嘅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偏向手細咧，就可能會覺得佢會略大咯。咁我自己覺得都 OK 嘅。即係如果你話講緊一隻40 mm 嘅錶因為如果你太細咧，又去到會覺得個質感好似欠奉咗咁咯。咁我覺得其實咧，呢啲錶咧，而家今時今日咧，1/3嘅價錢都已經買得到㗎啦，係啦，大概係1/3多啲啲啦。即係如果你當廿萬一個公價嘅錶嚟計咁我覺得如果帶到寶璣嘅 signature 嘢，而又本身係一隻咁足稱嘅金錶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即係 besides，如果你話大家都係覺得Franck Muller 始終覺得個牌子好似未係去喺個錶壇裏邊未去到好頂尖啦，咁其實寶璣我相信都冇人會反對嘅，話佢係一個好甲級嘅品牌咁今日介紹一隻啦，寶璣嘅5480，一隻酒桶型嘅好招牌嘅 classic watch 咁希望大家中意，多謝各位收睇。